行緊埋啊！知唔知魔物好危險㗎？你幾好嘛？我知道你只係想同人類好好咁相處。呢一度嘅研究員每日都好努力咁栽培呢度嘅魔物。為咩要咁啊？一個至高無上嘅目的。哦，呢度嘅魔物仲未成熟，可以話係啲問題兒童嚟。既然你係見習研究員，就要好好咁學下嘢。我會好好咁學習噶啦。自己啊，我其實係魔物災害對策部派嚟嘅臥底嚟，因為聽講有個培育魔物嘅危險重地，所以就潛咗入嚟。我再講多次，唔好唔記得我係你嘅上司。雖然難得俾我識到個女神，但根據我查出嚟嘅資料，呢度遲早都要毀滅喺我嘅手上啫。呢個靚妹心情唔好嗰陣，連我都搞佢唔掂。原來你咁想玩呢啲啊？咁不如我同你一齊玩啦！趴低。不如作成再同老師講句算咯。呢兩個人應該話係水火不容，定係太過合拍？加油！嚟多次啊！好嘢啊！真係你知我啊！呢隻魔物係會以鍛煉身體嚟消除佢嘅雜念。雜念啊！你試下就知㗎。嗨，我係新嚟嘅，嚟緊要開工噶啦。咩事啊？因為你拎住糖，所以佢係想懟冧你，搶你啲糖咯。你啊，我咪教過你唔准亂搶人哋啲嘢咁咯。新嚟新豬肉，俾你見識到魔物有幾難教你。唔係啩？真係諗都冇諗過咁見抽。今次又係隻點嘅暴力狂魔啊！係一個細路，冇咩殺傷力。不過佢似乎同培育佢嘅研究員唔係好夾。佢嘅研究員係魔物研究呢一範，可以話係數一數二。研究做得好又有乜用喎？如果真係唔夾嘅話，同佢換個好研究員咪得咯。其實呢樣，你唔想離開佢？咁樣真係好嗎？呢個小朋友嘅問題就係冇辦法表達到自己嘅想法。佢咁樣向人表達佢嘅意願，都係第一次啫。咁所以，我想再觀察下佢哋。佢哋兩個一齊嘅話，肯定冇問題。既然我身為魔物災害對策部，真係唔可以見住啲危機四伏嘅設施唔理。但我都唔想見到女神悲傷嘅神情。係咁嘅，就敷衍下總部先。乜你終於嚟啦？今日就係我哋實現至高無上目標嘅一日。呢班豆丁係咪真係搞得掂㗎？放心喎，佢哋幾個都大個仔大個女啦。哇，係真正嘅魔物嚟啊！請你食啦，多謝晒。不如你同我哋一齊玩啦，嚟咯！佢哋幾個好快就會返嚟呢度，而鎮裏面嘅人肯定可以令佢哋幾個都滿載而歸。